歡迎收睇《漂流傳奇》。你有冇試過喺人生谷底，仲敢同命運硬碰？杜琪峰、賭 Sir、九龍城寨嘅窮小子，初出茅廬嘅信差，係點樣逆襲成為國際大盜？佢差啲選錯路，拍槍火搏到冇退路。最近嘅三命又埋藏咗啲咩心聲？今集我哋仲會話你知佢點解回歸港劇。喺節目繼續之前，提醒大家可以按訂閱同側邊嘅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節目噶啦。多謝。杜琪峰1955年喺香港出世，窮到連九龍城寨都住過1年。嗰段日子俾佢嘅創作同人生觀埋下種子。佢曾經喺專訪裏邊憶述，話細個嘅時候見到社會上發生好多唔公平嘅事，當時幻想有英雄出頭，於是佢中意睇英雄片，後來仲立志拍呢一類戲。搬去旺角之後，7、8歲嘅杜琪峰每日放咗學都要去東樂戲院等爸爸媽媽放工，佢冇錢買飛，唯有匿喺銀幕後邊睇戲，所以細個就睇電影大。佢最中意如來神掌嘅特技，飛來飛去 ，V 嗡嗡飛來飛去。細個嘅佢淨係覺得好好玩，冇諗過呢啲片燃起咗佢嘅電影夢。睇到呢一度，佢嘅背景係咪好似我哋另一集嘅主角翁子光導演呢？一陣大家記住睇返啊！講返杜琪峰，17歲輟學，面對人生交叉點，有4條路行：踢波、電話公司、電視台或者做警察。佢走咗去無綫見份信差工，點知星期5試工，禮拜1就要開工。1974年佢仲入咗第4期藝員訓練班。原來佢最初打算做演員㗎。當其時嗰個只係得一個演員訓練班啫，咁就我係讀第4期訓練班嘅，咁即係唯一個途嘅嗰個路一個途徑俾你去了解多啲演戲啊，或者係一啲電視嘅嘢咧，就係呢個訓練班。咁當初我自己入去讀訓練班嘅時候，都唔會諗住係做演員，由頭到尾我都希望係做幕後。佢仲話多得鍾景輝免考試都收咗佢先至有機會咋，所以佢一直都非常感謝伯樂。朝早派信，夜晚讀書，佢仲喺民間傳奇做茄喱啡。畢業之後，金國亮同黃天林帶佢做編導，劉松仁就推薦佢做導演。1980年，賭 Sir 首次執導電影《碧水寒山奪命金》，由劉松仁同鍾楚紅主演，講流浪劍客捲入黃金劫案。不過賭 Sir 就覺得拍完呢一部戲之後，自己未有資格做導演，於是決定翻去無綫繼續做編導。創作過無數電視劇嘅佢，最喜歡自己邊一部劇集呢？最喜歡嘅都係腰斬嗰部啦，《輪流轉》。真係啊！嗰個拍得好辛苦喎，嗰部。係拍得好辛苦，我都亦都係我第一次覺得劇本嘅重要。輪流轉喺好多長劇啦，你知電視台都出現過，我亦都拍過唔少嘅長劇。但係呢個係我覺得我最有印象，同埋我覺得佢係俾我有一個好多嘅啟發。嚟，預備 ，Action！ 磨咗咁耐，佢幾時先至闖出大銀幕呢？下一節話你知。經過6年嘅磨練之後，杜琪峰喺1986年再戰大銀幕，執導《開心鬼撞鬼》。1989年，阿郎的故事俾佢闖出名堂。周潤發攞影帝，佢就第一次被提名金像獎最佳導演。1996年，杜琪峰同韋家輝創辦銀河影像，拍咗《一個字頭的誕生》、暗花、槍火，想改寫港片風格。可惜一個字頭票房慘淡，只得315萬。當時佢係點接受呢一個衝擊呢？一個字頭的誕生，
即係好嘗試式嘅一種拍法，同埋佢嘅意念都係唔同一般普羅觀眾嘅諗法嘅。咁嗰個正正就係銀河映像要改變嘅時代嘅第一步咯。票房高，你高完係第二個高過你㗎啦，即係成日都會有呢啲咁嘅嘢。咁嗰個亦都係會係變成一個好商業嘅計數裏邊咧。面對失敗，佢咬緊牙關再戰影壇。1999年，終於憑住《槍火》首次奪得香港電影金像獎、台灣金馬獎最佳導演。但係《槍火》背後差啲一無所有，佢當時做咗啲咩抉擇呢？等陣揭曉。呢一出被好多影迷稱為港產槍戰片巔峰之作嘅電影，原來係喺1997-98年電影業低潮嘅時間拍攝嘅。杜琪峰揾唔到老闆投資，差啲一無所有，唯有硬住頭皮請求台灣好友邱福生俾佢250萬元製作費拍攝《槍火》。杜琪峰話過，攞咗錢啊，第二日就即刻開工，未有劇本都開工，19日內拍完，呢度拍啲，嗰度拍啲，到最後就好似係砌積木咁砌出嚟，一定砌到嘅。最重要係開工先。喺咁嘅環境底下，一部電影最平都要500-600萬啦，當年啊，而執夠咁嘅錢，你覺得點啊？你嘅如珠如寶添啊，你會覺得係。咁你咪要想辦法喺250萬裏邊拍完嘅咯。而最經典嘅一幕，相信係嗰場喺荃灣廣場以定鏡拍攝嘅槍戰。呢一場槍戰有5分鐘咁長，唔少人大讚有別過往槍戰追求嘅速度感、爆炸力。呢一幕反而係以慢制快，拍得特別長，但係原來係有苦衷㗎。杜 Sir 後來解釋話，因為當時個 budget 少到每一槍都要慳住，要計住。杜 Sir 亦都形容話，嗰一幕嘅畫面佈局其實係受日本導演黑澤明嘅影響。佢嘅作品往往都能夠喺好狹小嘅地方同空間展現到每個角色嘅性格特點。當時呢一場戲係豪賭嚟㗎，而佢贏咗個獎之後，點解突然又會扭軚拍愛情片呢？等陣話你知。哎呀，唔啱啊！2000年，杜琪峰拍攝愛情喜劇《孤男寡女》，被人質疑脫離咗銀河影像風格，改拍針對市場嘅輕鬆喜劇。佢有咩回應呢？其實都唔會嘅，因為市場上面有時你會做一啲嘢就話咧，佢呢啲又唔係好受喎，咁樣咁你就要轉態㗎啦。咁唔係就冇老闆揾我拍戲。即係你都唔係一個藝術家型嘅導演嚟嘅。我從來都係覺得自己係導演啫。即係替老闆做嘢嘅導演嚟嘅。自己開心或者係老闆開心。孤男寡女或者證明咗杜 Sir 嘅性格唔會太過固執，即使轉換電影類型，佢仍然能夠喺愛情片裏邊展現獨特風格。之後嘅單身男女、瘦身男女、鍾無艷等作品更成為經典。2005年，時任藝術發展局電影及媒體藝術組主席嘅杜 Sir 發起咗鮮浪潮國際短片節，發掘具潛質嘅年輕電影製作人，一向被視為香港電影業嘅搖籃，包括金都黃以林、年少日記卓亦謙、正義回廊何爵天、窄路微塵林森等都曾經參加過鮮浪潮。近年港片寒冬，短片作品又經常被取消放映，舊年仲斷埋政府資助，杜琪峰點樣撐落去呢？
對賭 Sir 嚟講，拍電影唔係娛樂咁簡單，而係一件具有重大意義嘅事情。賭 Sir 點樣同逆境硬碰呢？請睇埋最後呢一節。當如果有極權嘅時候，人民失去自由嘅時候，電影通常係首當其衝。喺好多地方都係，一定係停咗你嘅文化，電影嘅文化係直接入 audience 入邊。所以獨裁者通常對付嘅一定係電影。我覺得香港sorry， 我諗全球嘅爭取自由嘅國家同人民咧，佢哋都要支持電影，因為佢係同你發聲。現年69歲嘅杜琪峰，闊別電影劇37年，出山以監製身份拍攝劇集《三名》。點解呢？賭 Sir 表示，重拍電視劇嘅原因好簡單。喺港片業低迷時期，電視劇能夠為新人提供實戰機會，有助行業發展，防止人才流失。同先浪潮一樣，佢為咗後輩默默付出，寧願放棄去海外嘅機會。最近佢話，為咗了解香港、愛香港，所以佢會繼續留喺香港拍戲。如果你喜歡賭 Sir 嘅故事，請記得點讚同分享俾朋友，訂閱漂流傳奇，每個星期2晚9點都有新片等你㗎。又如果你希望我哋製作邊一位人物嘅傳記影片，歡迎你留言話我哋知。多謝。